啲、個身幼一啲嘅。咁頭先就喺佢哋一衝落嚟咧，嗰度個水花你就見到好多嘅。咁同埋雌性嗰隻海象咧，游起上嚟就好婀娜多姿嘅，溫柔好多，唔係好大力嘅。咁嗱，你睇到佢而家游咗落去地，跟住又浮翻上水面喎。因為咧佢係同我哋人一樣哺乳類，咁所以佢就要浮翻上水面唞氣。咁所以你睇到上水面咧，啵啵啵，咁嗰隻啵啵就出嘅啦。咁呢一個咁佢因為我哋雌性海象唔係好大隻，如果雄性嘅海象咧就會去到嗰個窗口嗰度咧，用隻腳企喺度，然後個頭昂高嘅。咁但係雌性嗰個咧個身材細一啲，咁所以咧嗰個高度唔夠，咁佢就要游翻出嚟嘅。好似係啦，佢呢度睇呢隻係啦，咁所以你睇到咧游下有時好似係啦，沉落水底嗰度。咁佢點解沉落水底咧？有時有啲嘢食咧係落咗落水底，咁所以佢好聰明啦。佢真係見到啦，個水底嗰度有一啲魚咧跌咗落嚟，咁所以咧佢就沉咗落嚟，一次過咧就食咗2條，然後跟住咧又浮翻個水面唞氣，跟住再落過嚟睇下佢有冇嘢食先。我都唔知喎，望下佢對眼睛，睇下見唔見啊？唔見喎，但係有便便喎。佢頭先排咗便便啦。咁所以咧，佢水面嗰度如果仲有冇人餵咧，佢就睇下有冇啲漏網之魚，就可以咧，即係揾翻佢嚟食嘅。咁好叻嘅佢。佢哋通常潛一次水可以幾耐？2-3分鐘以上。紅色嗰隻落嚟啦，你睇下，哇！你睇嗱，佢好 muscle 啦，非常之多肌肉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又唔需要咧跌落嚟咧，就落上去，但係佢即刻啲肌肉一扭，跟住就即刻上成個浮翻上去。咁你睇到佢而家游緊個背泳嘅，咁就好靚㗎啦。咁佢係游到嗰個位咧，雄性嗰隻嗰個高度嘅物體因為好大隻啦，咁所以佢有時好聰明咧，就企喺嗰個膊嗰度咧，浮上個水面度唞氣嘅。呢個係女人。咁佢又係想沉落海底喎，咁點解咧？因為佢咧可能睇下海底嗰度咧有冇啲食剩嘅嘢食，頭先食漏咗嗰條魚喺度，跟住佢又再抄嘅。咁喺天然裏邊咧，佢都會抄海底嗰度咧揾啲貝殼嚟食嘅。咁所以咧而家咧就揾唔到啦。哎呀，揾到佢便即刻佢就搞散佢啦。咁所以佢真係一個玩遊戲嘅動物。哇！醒我知道，佢就唔係食嗰粒喎。係啦，佢搞散佢。食到。咁所以話俾你聽啦，因為佢兩個仲係發育中，咁所以咧佢個食量咧，我哋係營養師就話佢應該咁大隻食到幾多嘅，咁所以咧佢仲係發育中，可以再食多啲嘅，咁你睇到。